係，我即係諗住，咦，女入呢行嘅，辛苦㗎，係咪啊截的士冇得揀㗎，伸隻手截就埋去嘅。不過我嗰陣時我咁諗嘅，其實咧，我點解？因為其實我接觸嗰陣時，身邊一班嘅女仔朋友啦，即係小朋友好細個嗰啲咧，佢哋係中意玩咩？因為全部都係唔係想做公主啊？你知呢個社會冇公主做噶嘛？個個都話公主病就有得你做。但係邊啲咧？就係每年好興啊！以前咧，你唔知有冇啊？而家係可能差啲。以前香港小姐咧，你知道係好盛行嘅，係啊，成街熱話。盛事嚟嘅，係啊，盛事你知有分準決賽有決賽咁嘛，所以啊一有呢啲咁嘅賽事咧，冇人喺條街度行噶嘛。係啊，咁咧嗰啲前夕或者完咗個準決賽嘅時候，就係有啲咩咧？就係翻學校咧，就啲女仔喺度玩香港小姐選舉。真係有㗎。我即係小學嗰陣時男女校啦，嗰陣時真係。啲校花校草都好興嘅以前。係啊，話我哋係。而家唔得㗎啦，而家你選咗話你校乜㗎啦。校 A 咁啊。唔係我嗰陣時就試過喺學校就玩咁嘅，咁嗰日就香港小姐決賽準決賽。係。咁完咗就點咧？就翻學校啊，攞啲。即係男生咧就攞啲紙就喺度俾啲女仔寫，即係俾邊啲提名啊，邊啲成啊，即係有呢啲咁啊，啲女仔係即係成班一齊玩㗎，一齊玩，即係冇人，即係有個發起人，咁就大家好投入咁去玩啦。唔係一有人嗌嘅時候，就好多女仔想玩。哦，不過呢個係比較低啲年班嘅時候，因為佢哋未識知醜呢兩個字。係啦，未識知醜呢兩個字，大家都覺得自己靚女。我喺屋企玩咯，同啲妹玩咯，嗱呢個都有。表妹玩咯，係啊。嗱咪你同你個妹係。我諗你同你個妹都兩個啫，但係點樣練啊？幾個？係啊，加埋啲表妹咁樣咯。跟住逐個攞啲被喺度披住落佢哋度咯，就唔係我做冠軍嘅，我逼佢哋做咯。我逼佢做，逼良為娼啊！呢樣唔係咁嗱，我想問啦，其實你嗰陣時玩呢個嗰陣時咧，但係唔係，但係嗰個心裏邊都話，哇！我都想分一杯羹，想試下做下。我冇喎。冇啊。係啊，我逼人做咯。逼人做。唔係喎，如果俾着我揀咧，即係香港小姐咧，到而家為止咧，都唔及唱歌好喎。即係你話覺得係做歌星，梗係啦。唔係歌星，我覺得係曝光率多啫，即係兩相多啫。賺錢賺得多。唔知咧，但係如果俾我揀，你想我靚定係想我唱歌？我寧願中意唱歌多過想去話俾人聽我靚咯。唔係，其實而家咧香港小姐咧，以前咧覺得好高貴啊嘛，美貌與智慧並重啊嘛，一定要有噶嘛。係啊，而家我真係見到嗰顧雅貴三個。唉，耷晒頭唔準睇啊！其實有個趨勢嘅就係嗱，以前點講咧？以前你大學生幾難揾啊，喺個社會裏邊喺嗰條街度都難揾啊！講真嗰陣時，你冇話讀到中五已經好巴閉噶嘛，好多都係讀完中五啊或者中七啊，跟住巴閉啲咩香港 U 啊、中大啊、CU 啊嗰啲度出嚟參選嘅。嗰啲全部出嚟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哇才女啊，感覺有呢樣嘢喺度噶嘛。同埋碩士生啊，海外翻嚟啊，讀完書嗰啲咯。係啦，咁就個哇滿口英文啊，以前喺10幾年前。英文你識已經好叻㗎啦。係啊，咁你嗰陣時會覺得係好犀利㗎嘛。係啊，嗰時已經好勁，覺得你哇英文得喎。係。啱啱喺邊度留學喎？喺邊度翻嚟喎？咁啊覺得佢好叻，有美貌有智慧。但係而家咧反轉咧就會覺得咧就而家香港小姐，因為而家你知大學生又多啦，係咪都係大學生啦？即係而家再上位尋求嘅就可能再大學之後再進修一啲即係可能 master 啊之類嘅嗰啲嘅課程啊。但係你睇落去可能未必好多呢啲人去願意做，因為喂大佬，如果我讀完大學我再上嘅時候，我唔使撈娛樂圈啦，有啲因為你知道嗱，以前唔同啊嘛，以前你香港小姐冠軍出咗嚟，喂閒閒地都有套劇。俾唔主角你有配角啩？係啊，大家你有冇睇嗰個什麼兩最痛啊？係無線嘅出劇集，佢有好多港姐㗎，有你好多。後邊嗰扎係啦，即係點講咧？嗰啲叫文員啊，嗰扎啊，坐喺側邊嗰啲咧。係啦，同埋主角係得幾個嘅啫。嗱，如果你主角咧，可能阿張可頤都係香港小姐㗎嘛。係啊。咁佢雖然佢雖然5甲，但係冇攞3甲啦，入到5甲啦。但其實佢係嗰個氣質係好犀利㗎嘛。係咯，你感覺係感覺上咧截然不同啊！你同其他嗰啲飾演文員嗰啲咧，即係講緊10幾年前嘅港姐，同埋近呢幾年港姐，你會見到有個好大嘅分別喺度咯。係㗎。同埋有前晚已經死啦，之前咪有個叫一擲千金嘅，咪有啲千金女郎嘅，全部成乜落選港姐去做啫嘛。咁又係，我知呢樣我知。係啊，所以而家變相啲人覺得哇選美本身我都頭先講話有準決賽、決賽，而家可能一 cut 得翻決賽。係啊，得1晚咯。10幾多個啊？12個。而家根本上
佢點樣為之入圍咧？即係講真，好似係空姐嘅走去考嘅。我覺得今屆好多空姐喎。空姐咗即係我之前我唔知啦，但係之前今期我比較留意咧，即係點解咧？因為我有朋友個同事係即係就上咗去。咁諗到啦，咁係。係啦，就比較留意，所以就覺得哇，成三四五個都係即係機艙嗰啲叫機艙咩服務員咁樣咯，即係個職銜係咯。咁我覺得哇，你係空姐走上去，但係我個 friend 就話俾我聽。考空姐好易嘅啫，而家係咩？考空姐好易嘅咋？係啊，我講好易嘅咋。點解咧？而家真係咁易咩？而家我以前喺幾年之前啦，自己啱啱中學畢業嗰啲期間啦，最難考咩？差人先，因為無間道效應啊嘛，個睇完無間道個個出去做差人啊嘛。但係而家呢幾年就人哋話好似話有差人請你都唔做啦。係。然之後第二樣咧，即係女仔就係空姐咯。係啊，佢話好易嘅啫，即係最基本你中英數合格同。你講係咩會考？係啊。嚇唔係啊？但係我聽到嗰啲就係好難喎，因為好多大學啊、碩士生都去做空姐。當我真係身邊有一個咁嘅朋友之後咧，佢同我講翻咧真係好易。佢係咪好多年前考㗎？我相信佢而家都係25至27歲到。做咗幾多年啦？咁我又唔知喎。因為近幾年係比較難嘅，因為我身邊都好多朋友去考啦，咁佢哋都係識普通話、識英文，都考唔到。咁考到出嚟嗰啲呢，因為有時我都會去東匯城啊嗰邊行下街啊睇下嘢啦，咁都會見到一班學生可能啱啱佢哋考完啦，一齊去 training 嘅。咁呢，佢哋全部都係未脫胎換骨嘅，咁嗰啲嘅樣貌啊、身形啊，都係比較奇異嘅。係啦。你講係已經係一啲。啱啱入行嘅，啱啱入行嗰批啊，係啊，咁我啲 friend 都有話，而家注重咗佢哋嘅才華多啲咯。係，即係要智慧多美貌。係啦。咪都係嗱，而家我有時行我睇咧，空姐都唔一定靚㗎。係啊，冇㗎啦，你係鬼鬼地嗰啲先係靚㗎，比較高挑咯，即係你好難會喺香港見到咯。但係如果俾我揀嗱，我係一個搭客啦，我自己一個係搭乘客咁嚟睇啦，我自己寧願揀個 service 好嘅。即係有禮貌嘅，嗰啲有智慧嘅，多過你要靚咯。因為我真係見過有啲咧，淨係靚嘅空姐咧，即係胸大冇腦嗰啲。即係靚唔關胸大事嘅，靚先啦。咁我以為你淨係留意呢啲啊嘛，你知㗎啦。一坐喺度，佢幫你攞行李，唔係幫你執行李上去嗰一刻，你就係見到佢嘅水平線，係咪先？不過我有個人，我唔中意啲空姐幫我執行李嘅。我都唔中意啊。因為我唔係因為佢掂咗行李，我咁樣，哇大佬。你幫我推行李，即係好似搞到好廢咁。你知我幾中意用力的表現㗎啦，即係我會㗎，我會話唔好意思俾翻我自己擺㗎。我反而覺得佢哋會粗魯咯。粗魯。但係我又覺得咧，喺短短呢個嘅飛機嘅行程之中，我寧願揀個靚嘅喎。哦，即係使見到有啲眼嘅，係啊！我哋最中意有睇，喂邊個靚？精神下，坐幾廿粒鐘飛機男嘅，睇下佢邊個靚啲先，叫佢幫我哋攞呢樣攞嗰樣，成日嗌咯，跟住就喂，但係衰啊！佢又唔係男人，都係咁樣使人。今年你話多空姐多嘅香港小姐未？係啊，我即係我自己，我唔知係咪往年都係咁，但可能今年比較我自己印象深刻就係。咁如果你真係咁樣，你都係睇港姐，都係睇靚樣先。當然啦，一定要。係啊，所以我貼嗰啲都唔中嘅。喂，但係我成日覺得咧，通常係㗎，靚嘅嗰啲焦點嚟咁，通常都係。係啊，多數俾啲美獎佢啊，就係最上鏡啊，或者最白最滑嗰啲咧，俾啲美獎佢。但係咧，到時喺娛樂圈咧，最紅都係嗰批，一定唔係冠亞季嗰3個。喂，你睇下徐淑敏先啦，你睇下徐淑敏先。唔係咯，咁快就揾到有錢佬啦。喂，你唔好話佢。佢同年我唔記得邊個講啫，唔係呢幾年我都唔記得邊個。即係通常咧，你攞冠亞季咧係冇用嘅。係啊，你相反你攞冠可能有啲用。亞軍季軍你幾多個記得啫？咁啊係。反而你講入到5甲，有一個一定好出名。係啦，同埋嗰啲咩最上鏡啊、最美、最咩最白、最滑、最長腿嗰啲咧，年年都有啲咁嘅獎㗎嘛。即係額外嘅獎。嗰啲反而最出名咯，會係。係啦，我最記得一定唔會俾頭3甲你咯，嗰啲就。我最記得係徐淑敏嘅，即係如果近呢幾年，即係最記得。因為佢落選得太肉酸啊。其實唔係佢，因為佢煲得太勁。而家咧有時啲港姐咪話有未好出位嘅，成日有啲雜誌啊、Face 啊嗰啲咪會追訪嗰啲啊。你知一定攞唔到3甲㗎啦。
但係純粹點樣有得俾你睇下咁樣，有得即係有得俾你俾樣你睇下，就知道啊你港姐有靚女咁樣。